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蝦醬雜菜豆腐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呢，就係蔬菜嘅小炒喎。材料呢，就係有2磚嘅滷水豆腐、木耳、甜豆、沙葛、蓮藕、西蘭花、紅蘿蔔、薑粒咯，同埋蒜頭。今次我揀嘅呢嘅材料全部都係好爽口嘅。木耳呢，我揀咗2隻啦，咁樣浸咗1個鐘頭呢，佢就咁大隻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用啲豆粉水同埋啲醋啦，嚟到係洗乾淨佢嘅。咁呢，就跟住我就可以呢拎嚟呢，就係切細片噶啦。個甜豆我哋點樣處理呢？我哋要將個頭尾呢搣咗佢噶，因為佢頭尾啦同埋兩邊呢好韌嘅。咁所有嘅材料呢，我哋都用豆粉水啦，就洗乾淨佢，全部同佢呢就係切片啦，同埋切細嚿嘅。睇下我哋嘅調味料咯喎，1匙羹嘅蝦醬，1匙羹嘅蠔油，1匙羹嘅糖，咁呢就溝勻佢。嗱，我哋煲咗啲水，咁呢就放啲鹽，我哋煲滾佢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啲菜呢就淥軟佢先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將我哋嘅木耳啦放咗落去先，跟住呢，就放紅蘿蔔。好啦，你見到啲紅蘿蔔呢開始變軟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放我哋嘅西蘭花啊。嗱，記住個水呢唔好太滾喎，如果唔係呢，好快脆啲菜呢就黃晒噶啦。跟住呢，就放埋個甜豆落去啦。蓮藕，嗰啲菜呢唔使煮到呢好熟噶，啲紅蘿蔔變軟啦，其他嗰啲呢變到佢開始有少少軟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咁就擎乾水，你睇下啲菜仲係好綠噶噃，用啲油咯，煎香咗我哋嘅豆腐先。嗱，煎豆腐呢就俾啲耐性，咁呢就煎完一邊就煎另外一邊。兩邊都煎到去呢就係金黃色。好啦，你覺得呢啲豆腐呢就開始煎好咯喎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將呢我哋嘅沙葛呢都放埋落去炒炒佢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呢放我哋嘅調味料落去。嗱，呢啲蝦醬呢，你咁樣炒炒佢呢，係香好多噶。我哋呢就係炒勻佢。嗱，跟住我哋呢就可以放我哋嘅薑粒，同埋蒜頭粒落去啦。哇，蝦醬加埋呢2個配料呢，真係好香啊！咁可以將我哋烚軟咗嘅菜呢，都放埋落去啦。咁我哋呢就係兜勻佢，跟住呢就係放呢1碗嘅滾水，焗佢2-3分鐘就夠噶啦。嗱，咁你就見到佢呢開始腍啦。咁我哋呢就係較一啲豆粉水啦，就係揾1匙羹嘅豆粉啊，加啲水，係咁喺邊邊嗰度咁淋落去。因為你加咗豆粉水之後呢，啲汁呢就可以掛喺啲菜嘅上面嘅。咁食嗰陣時候就好好味噶，一陣間就煮好啦。中意食蔬菜嘅朋友啊，你一定會好中意嘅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